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Wino Wino 小弟 Johnny 啊。咁啊，先嚟講下我哋嘅 Wino Wino 啦。Wino Wino 係一個關於黑膠嘅節目。嚟緊我哋會推出一系列嘅影片啦，每一期同大家分享一張黑膠唱片，包括佢嘅出版發行啦、封面設計啦，再到大大細細嘅一啲音樂故事啦，為大家呈現一張完整嘅黑膠唱片。因為我哋始終認為，一張唱片係以佢嘅一個整體嚟作為一張作品嘅存在啦。咁啊，正如我手邊嘅一啲唱片咁啦，呢張 Bouillabaisse 咁啊，佢點解係一個畫作咧？我哋以後再講啦。同埋手邊嘅 David Bowie 啦，可以見到係一個好經典嘅形象啦。但係佢又唔單止係咁喎，佢後邊又唔一樣喎，以及係去到入邊啦，亦都係大有乾坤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知更加多嘅關於一張完整嘅黑膠唱片嘅資訊啦，就歡迎關注我哋啦。正如你所見啦，我哋而家身處喺一間好正嘅唱片鋪度啦，叫做樹洞唱片嘅。咁啊，我身邊呢位咧就係樹洞唱片嘅老細啦。點啊，老細講兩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Fireman， 跟住咧我係呢間唱片鋪嘅老細。好歡迎呢次嚟我個唱片鋪度錄製啦。咁跟住之後啲錄製都會喺我個唱片鋪進行啦。歡迎大家嚟我個唱片鋪度聆聽音樂啦。係啊，咁啊，至於唱片鋪嘅地址喺邊咧，我哋會放喺評論區啦，或者到時再通知大家啦。好啦，我身邊呢位咧就係絕對主觀先生啊，梁月啦。咁啊，聽講你係利物浦 fans 啦，咁啊當然我都係啦。同埋你都有自己嘅一個美食帳號啦。咁啊，而且你對黑膠收藏都頗有研究喎。係啊，我都係對黑膠好有興趣嘅。受呢個店主嘅影響啦，我從上一年都開始入坑呢個黑膠嘅。而家都買咗有成差唔多500張嘅黑膠唱片啦。接下來呢，我都會同大家一齊喺呢個節目中探討黑膠嘅一啲有趣嘅故事啊！好高興認識大家。Wino Wino 同你由 A 面聽到 B 面，由唱真文理再摸到去封面油墨。Wino Wino 唔單止係一個節目，更加係一張張有生命嘅音樂地圖。密切期待 Wino Wino 與你嘅每一個故事。多謝。